好耐冇整 Subasta， 咁今日又再整 Subasta。Subasta 即係嗰啲意大利嗰啲咁嘅形狀扁身嘅，咁啊意大利叫拖鞋包啊咁。咁首先就要預備定個 polish 啦。咁呢度100 gram 麵粉，100 gram 水，即係100% hydration。咁啊落少少 dry yeast 啦，大約跟到啦。咁另外呢度100 gram 麵粉倒晒落去。好，咁啊整一劈嘢先。咁有啲做法啊，擺佢隔熱過夜㗎啦。咁我擺2、3個鐘頭先。呢兜 polish 咧就擺咗都成4個鐘，差唔多。咁呢水係300 gram 麵粉，4 gram 到啦，又係大約1茶羹到嘅 dry yeast。咁啊，將頭先呢個100% 裏邊100 gram 粉、100 gram 水嘅 polish 倒埋落去。咁呢度有220 gram 水、12 gram 油。咁撈勻晒之後咧，就將佢過落去一個呢啲4方形嘅盤下邊。咁因為 Subasta 咧係好高水分嘅，咁而家呢個80%㗎，咁所以咧係一撇咁噶啦。咁然後咧就揾塊濕布冚住佢，擺翻半小時。夠咗半小時，咁而家咧就要做一啲 folding 啊。咁啊，首先整濕自己隻手，咁佢係會相當之濕嘅，要做啲好簡單嘅 fold 啫，又係冚住佢，又再擺半小時，又擺半小時啦，咁又要做一個 fold，咁前後大約會做4個到呢種咁嘅 fold 佢啦。咁你發覺咧，佢開始有啲麵筋飆到出嚟㗎啦，唔好太大力啦，唔好整斷佢，咁等佢咧就多啲空氣喺裏邊。咁係好濕㗎呢個 Subasta， 你見佢咧，佢開始有少少成到型㗎啦。整濕自己隻手咯。咁又冚翻住佢，擺半小時。又過咗半小時，又係做啲 fold 下佢啦。好，咁又擺半個鐘，咁啊前後已經做咗。計埋呢個3個，咁啊大約做4個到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啊又擺咗半小時之後咧，今次做多一次個 fold 咧，就應該唔需要再做噶啦。咁啊，大約再擺多佢
我估半小時到45分鐘到，差唔多。咁當我做緊第一次發酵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準備緊一個陣間就個 final shake 啊，即係個型啊，同埋第二次發酵啦。咁有好多種做法嘅，有啲就會揾啲布啊咁樣去做個型，去等佢唔好喐啦。咁我就簡單啲，我就用呢啲咁樣嘅parchment paper 啲咁嘅抗焗紙。咁因為我做嗰度400 gram 麵粉，大約做2個啦。咁做2個咧，即係我就做2條啦。咁所以我就會用呢啲紙咧，就大致裁一裁個形狀，大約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就會係咁一半。咁純粹係即係用個紙嘅帽咧，去管束住佢，等佢唔好咧，就係不停咁向外發展，向橫發展。因為佢係濕度好高咧，佢就一定會係向兩邊走㗎。咁呢度 waffle 就可以放一個啦，咁另外一個亦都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呢個就稍後備用。跟住咧就喺個工作面個台度咧就撒粉，要撒都幾多粉。咁跟住呢一個咧就要好慢咁樣將佢錘佢落去，盡量唔好整爛佢。又喺佢上面撒粉。咁中間攞返頭先個盤出嚟，好小心咁樣將佢，我用過呢啲咁嘅鏟。用個紙咁樣管住佢，咁啊上面咧又係撒粉，都撒幾多嘅。咁跟住咧就揾嘢冚住佢，發酵多半個鐘頭到。咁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 preheat 個焗爐，去到220度。咁個焗爐 preheat 咗半小時，咁啊可以將佢移過去個焗爐度啦。咁啊非常小心。嗱，我焗爐個 set 就裏邊有塊 pizza stone， 下邊有個 tray。咁個 pizza stone 而家 preheat 咗半粒鐘就好熱㗎啦。跟住咧就將佢小心地移去，哇！因為水分相當之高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小心，唔好整散佢。跟手咧就將佢移入焗爐。倒啲熱水，咁就220度焗佢半個鐘。220度焗咗半個鐘頭，搞掂，攞佢出嚟。睇落都幾靚仔。咁啊，攤到凍晒先至再去處理佢啦。OK，咁個麵包攤凍晒，咁啊切落嚟睇咩樣啊？睇到啲窿好大，好有彈性，非常靚仔。咁亦都真係唔難整喎，亦都好食。